大家好，我係愛麗絲。星期日嘅晚上啊，網上瘋傳一段影片啊，係喺彩虹坪石邨一間真鮮回轉壽司店。我哋嚟睇下嗰個大叔喺度做乜嘢？你老母冇買嘢啊！我識還㗎。你老母就快。做啊！做啊！你老母就快。做啊！我一屌你老母啊！係咪冇錢食嘢啊？係咪冇錢食飯啊？而家係咪冇錢食飯啊？同你講，而家係同你講冇錢食飯啊！而家你搞我啊！你係咪你搞我啊？係咪你搞我啊？我哋買嘢食，講兩個時候你講嘢，得你講，講個幾多時候？冇錢嚟而家，你老母！你講啊！咩激動啊？咩激動啊？我而家唔係嚟黑食啊，我而家係買嘢食啊！我而家係買嘢食，我唔係嚟黑食啊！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我唔係嚟黑食啊！呢個壽司嘅，你知下壽司產。我頭先咪就咁講咯，佢要溝我嘅。講緊會走嘅，喂，佢收皮嘅，收咗皮嘅。而家要買1500。點解1500蚊錢？老母都有。教你仔老人家，谷粉喺嚟晒桶㗎你，成日話食你俾錢，但係咁樣有錢請得晒全場食㗎嘛，淨係喺度幾多屌硬嘢啊？佢要收佢啦，我俾人聲，你有錢賺得晒啊？所有個人我都攞到錢出大鳩你啦！你唔放眼啊，個個都仆街佬，你想睇男人啊？男人唔係錢啊！原來啊，嗰名大叔啊就想自己攞豉油，個阿叔咧就嫌啲豉油咧少得滯，所以自己隨手攞多幾包。所以咧個店員咧就提點一下咧，結果個大叔就大發雷霆啊！其實我哋睇片咧就睇到個阿叔咧都好激動。之前嗰段短片我都已經講過啦。其實香港人咧，自從即係疫情啊同埋社運之後咧，佢哋真係好多嘅怨氣。其實咧，有時情緒呢樣嘢真係一拍個掣就會着。咁喺片中咧，嗰個大叔咧就話要用1500蚊咧去買晒啲豉油，期間咧仲用粗口鬧個侍應生，令到一眾食客不滿啊！咁咧就俾人哋圍攻啦。之後呢件事咧就令我諗起以前好耐之前有個巴士阿叔。佢嘅名句就係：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未解決，成為一時嘅佳話，成為咗網絡嘅紅人。唔知道今次呢個阿叔啦，會唔會又變成另一個網絡嘅紅人呢？咁我哋就繼續睇啦。